大家好，又係讀書好 TV 嘅時間。嗱，上一集呢，我就介紹一個16世紀明朝嘅潮人啊，就係叫做文振亨，佢嘅作品《長物志圖說》。咁呢本書呢，今日呢係有喺內地呢就再重新編印之後出版嘅。我而家手頭上呢個呢，就係山東畫報社嘅版本。咁呢，就裏邊保留咗好多原著嘅圖啦。大家睇唔中意睇古文就唔緊要，大家睇圖都好過癮嘅。其實你就會知道呢，原來中國以前呢，譬如淨係家私咁啦，你唔好話某一種咁多類，淨係睇譬如椅或者台咁咧，原來佢有分嘅。榻啦，榻就係可以坐可以瞓嘅啦，矮嘅啦。有短榻啦，短榻就嗰個腳再矮啲嘅啦。跟住咧就有機啦，機就係咧可以上邊擺花樽啊，或者晾住一啲嘅擺設，古董嘅擺設啦。跟住有禪椅啦，有天然機啦，有書桌啦，有壁桌啦，有方桌啦，有台啦，然後跟住椅咧又會分咧竹椅啦、摺疊椅啦、方椅啦、圓椅啦，就你數埋咧，原來有幾十種家私嘅名稱。但係我哋而家今日咧就係咁啦，凳一個字就講完。咁所以咧，我哋話好多時咧，中國人咧，因為經歷過呢個傳統文化嘅消失同埋反傳統呢個五四運動之後咧，我哋就將自己過去嘅咧，就係唔係都好啦，都當做係垃圾咁劈咗佢，咁就慘啦。咁你變成好多時今時今日咧，如果你係講工藝咧，你係講設計咧，其實係講傳承嘅，包括係瑞士做嘅鐘錶好，意大利做嘅呢個時裝設計好，或者家私設計好咧，其實都係佢哋嘅工匠手工藝嘅傳承嚟嘅。而正正就係咧，我哋中國人咧太過容易咧，係將過去嘅傳統工藝咧，就當做垃圾咁劈咗佢。我仲記得60、70年代，或者係我80年代初返北京嗰陣時咧，喺嗰啲嘅舊貨嘅地攤裏邊咧，係見到大量嘅花梨木嘅舊家私喺度。嗰陣時冇錢就唔識買，如果係嘅話咧，而家就發達啦。咁但係咧，有幾多人識得欣賞明式嘅家私咧？有幾多人識得欣賞呢啲家私嗰啲物料佢嘅造型同埋設計同實使用嗰陣時嗰個人體個關係咧？一張明朝嘅官帽椅，佢嘅挨拼同埋嗰個手枕點樣可以令到坐嘅人舒服咧？我相信大家都冇興趣。大家而家最重要就係咩咧？只要嗰個係一個出名嘅設計師嘅作品咧，你咧就會花費咧幾萬蚊去買。就買咗翻嚟嗰張椅擺喺度，坐唔坐得舒服咧都唔緊要。咁所以我覺得正正因為中國傳統嘅物質文明嘅衰落咧，令到喺亞洲裏邊咧能夠最尊重中國傳統文明嘅日本人咧，就成功彈出嚟，成為東方美學嘅代表。你話幾可惜？正正因為我哋唔要嘅嘢，日本人咧就默默地一路將佢吸納。最唔值錢嗰啲線裝書喺民國嗰陣時就一箱一箱將嗰啲藏書樓嘅作品搬咗去東京。你唔要嗰啲嘅文物，佢就全部幫你收晒翻嚟。咁所以呢，到今時今日，我哋中國人再重新要去成為一個什麼創意大國啊，提倡創意文化等等嗰陣時呢，就全部都成為抄襲，只有抄襲。因為你嘅創意嘅意識係同文化傳統有關嘅。當你嘅文化傳統嗰個傳承已經冇咗嗰陣時咧，自然就唔會產生到自己嘅創意出嚟。所以我覺得大家今時今日大家都講創意嗰陣時咧，反而應該望翻轉頭睇下我哋自己中國嘅物質文化嘅傳統。就算顏色，我話俾你聽，中國人以往用嘅紅色嘅係有10幾種紅色嘅，唔係淨係呢本書裏邊所講嘅家具有咁多種。嗰種細緻，嗰種對細節嘅追求嘅程度咧，遠遠唔係今日內地中國人嗰種咁粗咁俗嘅作風嘅。咁所以大家有時間可以揾呢本書，唔易揾嘅其實呢本書，但係台灣都有出嘅，我見過繁體字版、簡體字版都有，叫做文振亨，明朝文振亨嘅作品《長物志圖說》。今集嘅時間差唔多，記住攞本好書睇下，拜拜。